而家咧我就喺阿爾及利亞咧前往呢個Tim 嘅嗰個羅馬遺跡嘅途中咧，呢個咧就係一個疑似金字塔形式嘅建築咧，就喺阿爾及利亞有3個呢個中間大嘅，即係有啲仲大啲，有啲細啲。咁咧就係利米底亞嘅墓地。咁咧有2個説法，一個説法就話係父子嘅葬，一個説法咧就係皇帝皇后嘅葬。咁咧，而咧頭先都有話有幾個唔同嘅説法，就係有啲人就話係公元500年，有啲人公元前500年，但係頭先 local guide 就同我哋講咧，呢個就係公元前500年起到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個疑似金字塔嘅建築咧，你諗下，隔離少少就係埃及㗎啦嘛，嗰邊蘇丹又有金字塔，呢種金字塔咧就係圓嘅，咁咧就咁樣即係向上起嘅形式。咁如果咁計法咧，就有2500年嘅歷史。咁我都覺得係好少人哋會提到呢一個情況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好特別。咁我可以行近啲裝下嗰啲嘅位柱，因為咧你見到佢好得意嘅。嗱，如果大家見到咧，其實上面咧佢係向上起咧，即係咧上面一層一層突咗出嚟，再上面咧再突翻出嚟，再反翻上去，好似有蓋咁樣去起上去咁樣嘅。你近睇咧，你就望唔到個金字塔嘅，好似一個大嘅屋咁樣嘅。你遠睇先有個金字塔嘅感覺。咁呢個墳墓佢即係呢個係墳墓嚟嘅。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上面仲有啲雕刻仲喺度嘅。咁啊，原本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參觀後面嗰個墓嘅，即係一圓金字塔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喺呢個嘅Tipasa 隔離嗰個。咁咧，因為以前咧冇氣啊，曾經咧就懷疑過咧，佢就係埃及妖后嘅墓，但係咧後來證實咧係一個誤傳嚟嘅。咁只不過係一個應該係毛里塔尼亞時期嘅一個墓，但係咧，喂，小心啊，好腍嘅原來。咁咧就我哋只可以喺外邊睇啦，一個圓形嘅金字塔啦。